Hello，初初媽媽你好。Hello，Miss Y 你好。你好啊，好耐冇見啦，幾好啊嘛最近。都還好。嗯，開始進入要準備小一呢個階段啦。係啊，咁係咪即係有啲譬如學術上啦，又要再即係努力啦，係咪啊？幫阿初初去準備啦，都知道啊，非常之好。咁我首先咧好多謝你咧，今日咧即係撥冗啦嚇，喺呢個嘅平台當中咧，同我哋咧即係傾下偈啊，分享下咧過去嗰一年啊，幫初初咧去準備升小嗰個嘅情況啦。咁我想問下啦，咁最後咧你哋有即係咁多個 offer 當中咧，你哋最後係即係點樣嘅選擇咧？我哋最後揀咗聖 Paul Boy 係啦。都非常之好嘅一間男校啊，吓都好即係好切合初初嗰個嘅性格特徵啊，又或者都係一間即係學術能力非常之強嘅一間學校啊，吓咁都恭喜晒先。好啦，咁我想問下咧，嗱咁過去嗰一年啦，喺預備升小嘅進程當中咧，吓你同埋家人啊，或者係小朋友之間咧，點樣去預備咧？預備咧，其實都分幾多唔同嘅方面嘅，包括學術啦，同埋佢嗯，自己soft skills 嘅。咁係，學術方面咧，其實喺 K1 下學期去到K2 上學期咧，其實已經咧係幫佢即係提前做一啲類似上面試班咧，去攞一啲資料，大概係我到時面試嘅時候應該會係咩方向、咩類型嘅學術題目咧？咁嗯，可能有最基本啦，認字啦，可能又要讀係，冇文章錯，啊。英文又要串字啊，咁數學又嗯，即係除咗好簡單嗰啲算式，可能又要有啲邏輯啊，有啲解難能力。咁呢方面我哋自己都幫之初準備咯。咁 soft skills 嚟講咧，就可能會練下佢自信心啦。咁同埋頭先提過解難啦，自己嗯。解難同埋同朋友一齊去合作解難，呢啲都會幫佢去準備咯，係嗯，啦。非常之好喎，咁都準備咗唔少喎。聽媽媽咁講，我想問下啦，嗱，咁啊喺咧成個升小嘅過程當中啦，我想問下，咁啊應該都即係會報考咗唔少嘅學校啦。咁啊喺過程當中，即係或多或少都會有啲壓力嘅喎。咁你點樣幫阿初初去減壓嘅咧？其實壓力咧，可能嚟自於大人嘅啫，小朋友個壓力佢就未必咁大嘅。咁嗯，但係咧，去到入到其實係面試，去到初段或者中段咧，佢開始去有幾間頭嗰幾間面試，佢開始可能知道有壓力啦，老師會問我問題啦。咁我哋都係正向教育嘅，我哋就唔會鬧嘅，我哋反而係去屋企同佢做咗心理建設先。哦，譬如下星期你會去邊幾間學校面試啦，或者去邊間學校面試。咁老師咧就會問你大概你叫咩名啦、自我介紹啦，咁等佢自己有個心理建設。哦，完咗面試後，老師可能會俾貼紙你，或者我咧就會媽媽爸爸咧就會帶你可能去食雪糕啊，或者去公園玩一陣 scooter 啊咁樣咯，即係希望佢知道哦，你做完呢一啲 task 啦，或者面完試之後咧，咁你會有啲 reward，咁佢個心理上就會好即係會好過啲，或者係哦有啲獎勵咁樣咯。擔心嘅見到好多小朋友，因為個個小朋友你班入邊好多小朋友都會去面試嘅，唔係淨係你嗯，一個。咁到時見到啲小朋友，大家就即係平常心啦，就唔好咁緊張啦，叫佢係啦，嗯。做翻平時喺屋企做嘅嘢。咁媽媽已經同老師已經幫你準備好噶啦，你照翻平時咁樣，咁有自信咁樣答問題就得噶啦。係係非常之好啊吓，好啦，咁我都知道咧，嗱，因為咧即係Paul Boy 啦，係一間男校啦，咁其實都好着重咧，即係爸爸同仔仔之間嘅嗰種 bonding 啊，嗰種關係啦。啊，咁啊喺呢個成個升小嘅過程當中咧，你同先生嗰個角色分配啊，又點樣即係大家去配合啊，或者係爸爸喺呢個嘅考試過程當中咧，咦承擔咗一個咩嘅角色啊咁樣咧？爸爸咧就係一個情緒價值嘅承擔嚟，即係嗰個崗位啦。咁咧嗯，主要我咧就係學術嘅。咁咧，譬如有啲學術上可能我個方向教法，可能初初未必真係好吸收到啦，小朋友未必好吸收到。咁我會問下爸爸意見，因為咧其實我哋同小朋友一齊去溫習面試啊，或者係喺屋企啦，準備一個叫做有啲模擬面試咧。其實咧我哋係父母咧都係一齊嘅，坐喺一張飯台入邊啦咁樣。咁譬如哦，爸爸都觀察到哦呢個教法可能唔得喎，咁爸爸會唔會用佢喺男孩子嘅思維、男仔嘅思維去諗呢件事？我咁樣嗯，答法會好啲咧？可能媽媽個答案即係又可能唔係好到位啊。咁爸爸作為一個嗯，輔助角色，咁佢可能會我轉個彎幫媽媽去解釋。哦，其實你應該點樣特別係啲邏輯思維啦，可能男孩子嗯，好好。貼近爸爸嘅思維，咁
咁樣去做呢件事咯。咁當然啦，完咗之後，可能爸爸亦都會帶佢去公園玩啊，負責放電啊，係啦，或者獎勵食下雪糕啊，咁呢啲就係負責係呢啲咯。咁到時譬如有時我小朋友可能扭計嘅，我覺得好攰啦，咁想休息一陣，同爸爸砌下 puzzle 或者玩下 lego 咧，都係爸爸做呢個情緒出口嘅崗位咯，係啦。係都見到係一個康樂大使嚟噶，都應該係咪啊？即係係冇錯。玩啊，又要陪學習啊，咁非常之好。即係爸爸個角色喺呢個嘅過程當中都相當緊要，即係唔係淨係媽媽一個負責晒，都聽到非常之好。好啦，咁啊想問一問啦，嗱都知道咧，因為咧，譬如 Paul Boy 啦，咁佢哋喺 second interview，即係我哋所謂嘅 final interview 啦，係要即係收集家長嘅附加資料嘅喎，小朋友嘅附加資料啦。咁喺呢度咧，你哋點樣去幫阿初初去安排咧？附加資料係咪真係類似嗰 portfolio 啲portfolio？咁係啦，其實咧好早咧，我已經係即係收集邊啲學校要整 portfolio 噶啦，嗯即係做晒 research 噶啦。嗯咁亦都係睇過學校嘅網頁啦。咁要了解呢間學校大概普遍收嘅學生嘅標準，或者佢哋想收學生嘅一啲特徵咧。咁我針對呢一樣嘢咧，咁就去準備小朋友個 portfolio 嘅。咁特別係學術啦，或者可能係音樂啊、體育啊，咁樣都分唔同嘅類別，針對學校想要嘅嘢，咁就擺落去咯。咁當然啦，亦都會有好多親子嘅照片啦。咁希望俾到學校睇，其實我哋一家人都係好配合學校嗰個學習嘅方針啊、政策啊咁樣，希望我哋成為佢嘅 target 嘅學生咁樣咯，係啦，咁就係針對性咯。咁另外亦都會睇下佢譬如佢個校刊啦，即係佢啲校報啦，咁睇下佢哋學校嘅政策。咁到時 in case 校長或者係啲主任問我哋問題嘅時候，咁我哋都會知道了解學校，俾學校知道我哋係呢個家庭係有 well prepared for 你哋呢一間學校嘅咁樣咯，係啦。係，尤其是你哋嗰間即係 Paul Boy 啦，本身都係即係好睇喺嗰個面試過程當中都幾睇從嗰個嘅附加資料嘅內容咧，去問翻小朋友相應嘅問題，咁所以都聽到媽媽係即係好 well prepare 啊，喺嗰個嘅 portfolio 當中唔錯喎。好啦，咁啊想問一問啦，嗱咁啊喺即係咁多間小學嘅面試過程當中啦，咁或許有高有低，係咪有高低起跌啊？咁收到 offer 就固然好開心啦。啊，咁如果收到一啲嘅 waiting 啊，或者係有啲失落嘅消息啊，咁你哋又點樣去幫阿初初去即係舒緩翻啊，或者係點樣解釋翻俾佢聽咧？咁嘅，我最初譬如可能收到一啲 rating 啦，咁都會自己消化咗幾日先嘅，我就唔會即刻話俾佢知嘅。即係我同爸爸一齊，我睇到個 result 可能會消化一段時間幾日咧，咁就會開始同初初講，上次可能邊間學校 interview 我哋得 waiting 啫，咁佢都會有表示失落嘅。咁係咪真係冇 offer 啊？咁我都會同佢講，我唔使擔心嘅。如果你係咪真係好想要呢間學校嘅 offer 先？咁如果係嘅話，不如我哋寫封信啦，俾校長啦。咁咧，我哋都做過嘅。老實講，我哋我叫初初，譬如都係啦，媽媽 draft 咗一段文字啦，因為小朋友 K3 嘅能力，即係作文都未唔係好在行嘅。咁我就叫佢類似你想寫啲乜嘢？我叫佢一齊大家睇一次。你 O 唔 OK 啊？唔 OK，咁可能有啲好難嘅字，我就會 skip 噶啦。叫佢可能即係大家一齊寫，跟住就會叫佢畫幅畫咁樣樣去俾校長。希望校長收到呢封信咧，就會感受到我哋嘅誠意。我感受到初初原來好想讀呢一間學校嘅，咁希望會俾個機會我哋可能或者再去 interview 或者係點樣咯，係啦。咁一齊其實同佢係一齊做呢件事嘅，就唔係媽媽自己獨行去做嘅。因為我感覺我想俾個小朋友自己都去 involve 呢件事，同埋俾佢都感覺嗱，你要嘅嘢你自己要去爭取嘅，係啦。媽媽係負責協助你，咁當然睇佢意願。如果佢唔想嘅，咁我亦都唔會強迫佢嘅，係啦。咁去做呢件事啦。係咁非常好喎，咁都見到阿初初係即係好輕鬆咁面對，係咪？雖然有少少失落，但係都聽到個過程當中，爸爸媽媽係會陪伴住去面對，係咪啊？非常之好啊，都好啦。咁我想問下啦，咁嗱，即係經過今次嘅即係 interview 嘅過程當中啦，你覺得學校取錄初初嘅原因係啲乜嘢咧？譬如會唔會有啲乜嘢嘅譬如特徵啊、性格啊，或者佢嘅能力啊，咦，俾學校即係 spot 中咗啊，或者一啲亮點位啊，學校點解會揀我小朋友咧？譬如會唔會係禮貌上啊，佢嘅學術能力啊，佢嘅理解啊、應對能力啊等等咧？
其實我覺得取錄初初嘅原因咧，即係好老實講，唔係話賣廣告，我係報咗即係上咗 Miss Y 嗰、個聖 Paul Boy 嗰、個意面嗰、個，即係係，了解晒成個流程啦。咁又記得嗯，小朋友係要雙手拎個 portfolio 俾個校長，係，因為呢啲小即係禮貌咧，即係如果唔係 Miss Y 提我哋咧，我哋係未必會咁知道，亦都咁着緊去呢啲小細節嘅。咁係，就係啊，如果唔係，可能我哋就係由大人拎個 portfolio 俾校長，又唔係小嗯，朋友雙手，跟住即係啦，成個過程我哋取錄初初嘅原因啊，我覺得首先家長要好了解呢間學校 second in 嘅時候個流程係點，冇雖然可能錯，年未必一樣啦，係，但係你了解咗你自己 well prepared 咗，我覺得咁樣會起碼加少少印象分先。咁嗯，另外咧就係頭先了解個流程，亦都要了解學校呢幾年可能問嘅小朋友嘅咩題目啦。咁嗯，要小朋友係唔可以話操練啊，起碼佢答得有自信，去了解冇個題目。錯，佢知道要答啲乜嘢，回覆校嗯，長嘅時候，咁佢有信心，我覺得呢樣都好緊要。無論係答得啱或者錯啦，因為始終年題目都唔一樣啦。咁係啊，我覺得呢幾樣啦，即係之初應該係了解咗個模式之後喺屋企咧，跟住就答得比較有自信，去了解咗個題，到佢面對嘅時候，佢唔會覺得好緊張。係啦，嗯，我諗呢樣都好緊要咯。係嗯，啦，明白，我諗其他你話硬學術嗰啲嘢，答錯答多，我覺得作為校長佢唔會即係可能學術都計分啦。咁但係嗯，我覺得佢睇小朋友嘅特徵，佢解難嘅能力，佢會唔會係好怕咧？當問一嗯，啲好難嘅數學或者邏輯嘅時候，或者唔嗯，識嘅字嘅時候，咁我覺得學校係睇中呢一樣嘢咯。係啦，嗯，呢幾明樣啦，頭先熟悉嘅流程啦、自嗯，信啦。同埋佢嘅解難能力，我覺得學係。校可能睇中呢幾樣咯，係啦。係啊，尤其是你哋嗰間學校嘅即係意面咧，其實係好難 practice 嘅，因為尤其是同一個大人傾偈，係咪啊？小朋友咧有時個對答咧係咁就係咁噶啦，個答案係即係冇得呃噶嘛，係咪啊？我都覺得係係有啲難度啊，因為即係同大人嘅對答當中咧，係好睇到平時家長嘅訓練啊，陪伴小朋友傾偈嘅過程啊，咁我所以我都明白到揀咗初初啦，好啦，咁啊另外咯，我想問下啦。咁頭先都聽到啦，你哋咧即係喺嗰個嘅升小嘅過程當中啦，咁你哋覺得咧喺我哋嘅即係支援上面，我哋自己呢方面嘅支援上面咧，又有啲咩可以即係幫到家長啊，或者俾到啲咩意見家長咧？你對我哋嘅支援嗯，其實係啦，我覺得個支援好好啊。你話要改善嘅咧，我覺得係可能你太忙咯。即係講真啊，即係如果老實講啊，係即係多啲俾我，即係多啲時間係騰出嚟俾我哋可以去報班咧。我覺得係好嘅。你嘅支援係，好好，因為咧好多面試班嘅時候咧，上完咧係家長唔知道對小朋友個 feedback 嘅。咁哦，變相家長係唔知道點樣幫屋企幫小朋友去練翻佢弱嘅地方，強嘅地方係，我覺得已經可能 OK 嘅啦。家長係唔係，需要再擺更多嘅心機落去強嗰邊，因為佢已經做到啦嘛。反而嗯，係針對佢弱嗰邊，我哋要聽面試班嘅老師嘅一啲 comment 啦。我覺得有時家長可能坊間都有啲面試班可能太針對性咁嗰啲，我覺得家長要自己識得判斷嘅，因為自己嗯，始終家長係最熟悉小朋友噶嘛。係，你會都去了解小朋友嘅弱點，咁就係，係對老師課堂後，對面試上堂嗰個課堂分析啦，對小朋友嘅嗯，意見啦，去做再加強呢一樣嘢，我覺得對小朋友係有用嘅。嗯，加強一次未必夠嘅，可能你要重複不斷地加強。好似譬如唔夠係，自信，你冇可能我翻到屋企我係肯講嘢就算啦，你係要係，不斷俾機會去練習，同埋面試專班嘅題型，我覺得係要嗯。點講咧？即係如果面試位可以俾多啲班，我都係覺得更加好咯，因為次次都係。好難去約咯，係啊，係啊，係啊，係真係密集啲，尤其是面試高峰期嗰段時間係真係密集啲嘅，啲班有啲就係。係啦，好啊，咁非常之好。咁我想問下啦，咁嗱嚟緊咧，即係最後一條問題啦吓，就係啦咁媽媽你會有啲咩嘅寄語俾嚟年嘅家長或者準備面對直資私小考核嘅家長咧？我覺得要老實講啊嚇，要嚴陣以待啦。因為點解咁講咧？因為依家啲面試嘅題型咧，實在太，佢唔係出得好難嘅嘢，嗯，但佢係好多唔同類型嘅嘢，佢可能有十 係，set 題目，你一定要
家長要好熟悉嘅題型先，即係嗯然後再去幫小朋友去訓練，等佢做到處變不驚咁樣，我覺得咁就嗯最好啦。但學術嗯嗯呢嗯，啲就唔使講啦，要自己喺屋係。企 prepare 啦，係啦，就係咁係咯。明白係啦，咁都聽到。咁我講講啦，即係我對即係初初嘅印象。咁其實咧，即係我好，即係我今日又即係再睇翻初初之前咧，即係譬如嚟上堂嘅時候嘅一啲嘅 paper 啊咁樣啦。咁我都有啲印象咧，就係即係首先初初係非常之好笑容嘅一個小朋友嚟嘅嚇，即係佢係非常之好笑容嘅。入到嚟我哋即係班房上堂咧，咁佢當然就唔係話係有笑唔係有笑啦，但係我就見到呢個小朋友即係面上係掛咗一個笑容咧，佢都係一個信心滿滿嘅小朋友嚟嘅嚇。即係如果係好緊張嘅時候咧，其實係笑唔出嘅，基本上嚇。尤其是上堂，即係好有時可能有啲題型好嚴肅啊，要去點樣應對啊嚇。咁同埋咧，我即係都記得佢答問題係好大聲，即係起碼唔係啲好細聲啊，或者係都聽唔到你個答案喎嚇。咁有時咧，就算好似答錯咗，但係佢都係好大聲去答錯嘅喎。咁呢個咧，我就覺得應該咧就係即係家庭嘅培育啊，即係有啲時候家長嘅鼓勵啊，家長嘅讚賞啊，又或者可能真係錯咗喎，未必話即係第一時間，喂你錯咗或者即刻講咗佢先，可能係我都欣賞你有即係勇氣去答但係咧可能有時有啲位可以再調節翻啊，咁所以咧我即係我印象當中咧初初係第一好好笑容啦，第二咧就係答問題嘅時候咧就非常之響亮，好自信嘅即係回答呢個我都覺得即係考試嘅時候都好緊要，即係嗰個嘅態度當中嚇。咁非常之多謝媽媽你今日嘅分享先啦，唔該係啦，好晒，咁希望咧即係有時間可以再即係見到媽媽啦，好唔好？咁我哋唔阻你咁多嘅時間咯喎。唔該晒，Miss 好啊，費，我唔好好，咁講，唔該晒你先，好啦，好，再拜見，拜，再拜拜。見。